大家好。咁我今日咧就想介紹我頭先今朝畫嘅畫啦。咁我鉗俾大家睇先。咁唔係呢啲畫啦，咁咪有啲都係同大家畫嘅。咁咧，首先就呢幅，咁咧係美月嘅畫啦。咁係咧，咁我花咗半個鐘時間去畫呢幅畫㗎，好難畫佢件衫。咁啊，跟住指出嚟，唔使1分鐘都已經搞掂咗佢。有啲聲，有電話。咁呢個唔係偶像電話嚟嘅，光之美少女電話。咁唔使理佢啦，係咪？我覆咗佢先，唔使搞佢啦。跟住，美月神奇美月傻更更個樣，傻更更。咁咧有呢啲嘅，呢個好核突啦，簽得。咁咧係佢哋嘅簽名嚟嘅，咁我出咗嚟個效果都唔靚，所以我唔開心。咁呢個唔使睇嘅啦，我送俾我弟嘅，我話俾佢嘅。咁咧呢個夏雪美羅剪草個樣嚟嘅呢個，咁咧有呢個，然之後有青春月女啊，呢個好得意，雖然唔係好靚個簽名。咁咧跟住呢個就百合香啦，唔係好靚嘅都係。我唔知有冇搞錯，因為我唔識佢嗰個簽名，我唔知有冇同第二個搞錯。咁咧毛紙裙好核突咯，超級核突啦，簡直。咁咧所以就唔靚。不過畫得幾靚。因為我對鞋太簡陋啦，我唔知點解啊嘛。嗰個新郎我都有簽名，咁好核突啊！個新郎。咁跟住呢度有小妹，因為小妹我簽名太花巧啦，我起碼都要5個字，等陣我執嘢，起碼都要5個字先可以簽得到。我之前咁所以我就係可以簽自己㗎啦。咁咧其實好似條魚嘅，我覺得。我簽名，不過咧其實係基字加一個基字咁樣氣球嚟嘅呢個，咁咧入邊加個 C 字，跟住寫埋一期嘅可以。呢度又寫一期，呢個就夏雪美來嘅，我係超花巧咯。其實夏雪美來嗰個咁後邊冇嘢啦。冇嘢咁，所以今日呢個介紹已經完畢啦，拜拜。